大家好，我哋係家政真組織，全校有咁多個老師，究竟邊個老師個名最多筆畫呢？為咗認真對待呢次實驗，你哋決定一齊嚟計下邊個老師個名最多筆畫。開始。老師幾多畫？頭尾紅老師幾多畫？28。趙仲儀老師幾多畫？40。周庭芳老師幾多畫？38。謝瑞文老師幾多畫？周淑萍老師幾多畫？34畫。黃寶老師幾多畫？48。我哋結果發現個名最多筆畫嘅老師係蘇家寶老師，之後第二名就係馮寶林老師，第三名就係鄧希喬老師。第一個問題想問你，你知唔知你係本校中最多筆畫嘅老師之一？可唔可以俾我睇下？哦，係喎，48畫又真係幾多喎？我唔知啊，我平日都就咁寫我個名，我唔知道原來咁多筆畫嘅喎。我想問下你小學有冇俾人罰抄個名呢？小學嘅時候呢係冇嘅，不過幼稚園嘅時候呢就有啦。深刻嘅回憶呢就係因為我名太多畫啦，咁所以呢嗰陣時候呢夜晚罰抄到有啲夜啦，媽咪話：哇太耐啦，你寫極都未寫完要食飯啦，所以我好記得我媽咪呢捉住我隻手呢，幫我罰抄晒我個名。我個名啊咁啊姓就冇得改啦，係咪？咁啊我個名咧就我媽媽幫我改嘅。咁啊個希就係康熙個希啦。咁其實佢本身攞個意思咧係熙來攘往，即係解好多人走嚟走去，好多佢攞咗好多嘅呢個意思。咁個希字，咁個喬字咧就係解第一，因為個喬字本身係解翹楚，翹楚即係解第一咁解。咁佢就攞個寓意就係話希望我啲第一咧多到咧可以咧送俾人嘅 ，OK， 俾人哋咁樣嘅，咁就希望好多第一咁樣。問題就係你個名有冇寓意啊？係，其實呢，我個名呢咁複雜呢，但係冇任何寓意嘅。你個名係邊個幫你起？有咩寓意？我冇記錯嘅話呢，我個名係我爸爸啦，同埋我爺爺幫我改嘅，係啦。咁因為當其時呢，咁因為我姓馮啦，咁我個屋企呢就覺得我哋馮氏家族呢，終於有第一個孫女啊，咁呢就覺得係好寶貝嘅，咁所以呢，就要咗個寶字啦。咁其實呢個林字呢係代表呢久旱啊，即係好乾旱咗好耐之後攞一場大雨，係啦，咁所以呢，佢哋就覺得啊呢個呢就真係代表好多水啦，亦都可以滋潤呢我嘅成長嘅。全民貴冷笑話。有一日咧，我咧就去咗戲院度睇戲啦。睇完戲嗰陣時候咧，就有個女職員嘅行咗出嚟啦。我估佢應該係想講就話請喺呢邊行啦。垃圾等喺度。但係結果佢講咗啲咩咧？佢講咗垃圾請行呢邊啦。請俾分。全民貴冷笑話。由細到大咧，細個係想做醫生，咁而家到中學啦，就係想做排球員。咁而家你知唔知我想做咩？唔知喎。我想做唔志願。我想做唔志願。